各位观众你们好，欢迎你们收看原来中医这个时间。Daisy， 今天我们又请回林医师上来讲一下其他的不同的病。不过今次讲之前呢，我知道 你都有一些兴趣，就是 weekend 想去揼下骨啊，这样是吧？想啊，成日都想，成日都想上，系嘛？其实大部分我知道香港人上去咧，都中意推下拿下、揼下骨咁样。咁其实即系我哋都会知道啦，推完拿之后好似好舒服啦。咁但系有时睇个新闻就话，有啲人推完拿之后，好仲衰过未推喎。系啊，有啲同埋受伤啊咁样。咁所以我哋今日咧讲一讲啲推拿啦，同埋佢哋即系有冇啲唔適合嗰個病症多啲嚇，因為我知道推拿其實就醫到好多病噶，咁但係有啲好多時唔適合嘅情況咧，我哋就想阿林醫師講一講，好嘛，林醫師嚇。咁但係林醫師啊，整體上推拿係咪隨時都可以做噶啦嚇？嗱，其實推拿咧係中醫嘅治療方法之一嚟嘅。嗯。啊，咁其實推拿咧有分真係治病形式嘅推拿啦，係一啲保健式嘅推拿啦。係。咁但係咧呢啲推拿嘅情況都需要由中醫師去判斷啦，係作如何嘅方式嘅推拿。咁變咗就話咧，其實一般人嚟講都唔應該冒冒然咧走去自己推拿或者揾幫襯啲推拿。嗯。佢要唔係因為必須做一個辨證論治咧，咁先至做到個最好嘅效果。嗯。但係事實上日常好似阿添 Sir 正日講，好多人都係 weekend 裏邊咧，我攰喎，我做完嘢之後真係仲慘過擔泥嘅喎，做完一樣嘢之後，咁就當係去舒緩一下啲筋骨咁嘅作用嘅喎。其實市面上咧確實有好多呢類嘅即係所謂嘅推拿嘅治療啦，但係實際上咧呢類叫按摩就唔係叫推拿啦。如果推拿咧，其實喺中醫嚟講係一個針對性嘅治療作用嘅，咁呢啲叫推拿。咁頭先阿 Daisy 所講咧，譬如話鬆鬆我哋嘅肌肉啊，揼下骨啊，呢啲其實屬於按摩嘅類。變咗就話可能對一啲譬如話體力勞動嘅朋友啦，咁其實佢做完啲體力勞動之後啦，確實係需要一啲人咧幫佢鬆鬆佢啲關節啊、肌肉啊，咁去做啲按摩咧都無可厚非嘅。咁但係如果真係做推拿，譬如話啲特定嘅手法啊、特定嘅部位嘅時候咧，咁呢啲需要小心啲啦，要。咁嗱，你話小心啲啦，因為我知道有啲人咧，可能個頸椎有事啦，好似林醫師之前講過啦，就有啲人頸椎有病啊、退化嗰啲，就推拿就小心啲啦，因為呢啲部位嚇。咁但係譬如話正常嚟講，咁我自己唔知道嘅喎，我總之攰，我啊去推噶啦，係咪先？即係我而家鬼先咁攰，而家我都想揾阿 Daisy 幫我推推嘅，但係因為係啊，係嘛？咁但係我做之前，咁我點樣知道我適唔適合咧嚇？嗱，咁其實推拿咧，一般嚟講咧，其實正規嚟講，我哋都需要由中醫師去指導嘅。係，即係我攰唔攰，我都要問一問醫師先，我適唔適合推咁樣。係啊，因為咧，其實好多情況，好多人以為推拿咧係只不過係鬆一鬆我哋嘅肌肉啊、關節嘅啫，咁以為冇乜所謂嘅。咁其實咧，好多時自己本身頸，尤其是頸啊、腰啊呢啲有移位咧，自己係唔知嘅。咁因為冒為走去推嘅時候咧，變咗將你身體本身移位嘅地方就會越嚟越歪推得，咁變咗呢啲情況之下咧，佢好似阿姚醫師所講啦，推完之後會更加唔舒服嘅會，咁就係好普遍就出現喺呢啲情況度啦。係係係，咁但係大體上推拿其實嚟講嗱，即係有冇邊啲情況之下，我哋一聽到就知道，都唔去做噶啦，即係會唔會話哇皮膚起緊水泡啊，唔去推得啊咁樣咧嚇？嗱，其實係啦，好似阿姚醫師所講啦，其實有啲情況我哋都唔需即係都要小心。即係唔使問醫師，我哋都知道唔去推得㗎。唔去得嘅。啊，咁譬如話一啲情況本身嗰排流行病啊係好犀利啊，譬如話啲疫症啊嘅情況，我哋都要小心啲啦。譬如話嗰排一啲譬如話一啲疫症流行啊，流行性感冒流行得好犀利嘅季節啊，我哋要小心啲啦。咁我哋唔應該出入一啲空氣唔流通嘅場所啦，或者人多嘅場所啦，或者密封嘅場所啦嚇。咁另一方面就話，如果當我哋身體咧有啲急性嘅傳染病喺身體，譬如有啲肝炎啊嗰類咧，如果自己亦都冇打一個預防嘅即係預防肝炎嘅疫苗嘅情況之下，要冒然去推拿嘅時候咧，咁有可能將自己嘅肝炎藉住身體嘅傷口係傳染咗俾第二個人會。係，或者其他嘅一啲血液性嘅傳染性嘅疾病啦，一樣適合嘅呢個情況。咁所以如果知道自己身體有啲急性嘅傳染病咧，咁就唔應該去推拿啦。係，
當然推我那個可能都有些病都未見，係當然啦，會推曬佢啊，所以另一個問題就係要當自己身體有傷口，或者推你嗰位技師啊，或者治療師佢有傷口情況之下，都唔應該推嚇。係係係。咁啊，林醫師，我想問咧，正話講按摩同埋推拿，好容易俾人誤解咗嘅，可唔可以你未講詳細推，即各種嘅推拿嘅秘技？之前解釋一下少有咩分別呢？其實按摩咧，傳統而咧，中醫嘅推拿咧，曾經有一個時段咧，時期都叫做按摩嘅。咁但係藉著我哋按摩技術嘅進步啦，加入咗好多治療嘅元素之後啦，喺到好多治病嘅應用嘅經驗發展以後咧，漸漸就唔用按摩呢個字啦，就變咗用推拿呢個字。咁推拿其實係有一個治療疾病嘅目的嘅，咁所以先叫推拿。咁按摩咧，其實係冇一個治療疾病嘅目的嘅，咁純粹係一啲肌肉啊、筋腱啊，做一啲舒緩嘅手法嘅啫。咁呢啲就叫按摩嚟嘅。咁推拿咧，譬如話除咗醫一啲運動系統嘅病啦，其實啲內科嘅病咧都可以醫嘅，譬如話一啲神經系統嘅問題啊、感冒啊嗰啲可以推下風池啊呢啲位置。係啦，係啦，係啦。咁啊，消化系統啊、便秘啊呢啲問題都可以推拿。咁所以推拿咧可以醫埋內科病。同埋以醫病為主嘅，但係按摩一般嚟講都係做舒緩肌肉啊、僵硬啊、舒緩筋骨為主嘅，即係啲鬆弛嘅動作嚟，就冇一個治療疾病嘅作用。咁你即係話推拿其實好亦係我哋其實中醫其實一種治療方法啦，都根據嗰個辨證論治啦。咁推嘅時候可能你風寒嘅就可能推啲風寒嘅穴位啊，咁樣去醫治佢咁樣嚇。咁所以真係有啲唔同嘅係嘛？講起整體的推拿啦，我知道今天最主要咧就想講下啲禁忌啊，同埋一啲唔適合個病症咁樣啊。咁你講咗第一樣咧，俾我哋睇到就話一啲急性嘅傳染病點解唔適合推拿咧嚇？嗱咁急性傳染病，譬如自己肝炎啦，或者嚇肝炎啦，你話甲型肝炎啦，包括埋啦，係啊咁點解唔適合咧？咁啊驚嘅就係將自己嘅病症咧會傳染咗俾人。唔單止傳染俾同你接觸你接觸嗰位師傅，會可能呢位師傅接觸完你之後，接觸埋另一啲即下一位咁。下一位病人，變咗話咧，你嘅傳染病咧有可能因為你一個人咧傳染咗俾唔同嘅人，咁變咗就話呢個情況就會好嚴重啦，會咁所以呢個情況就唔應該接受推拿咯。係係，嗱推拿嘅期間，如果嗰個醫師或者個病人嘅時候，喺嗰個所謂嘅清潔做得好啲咧，譬如話酒精消毒啊，咁樣會唔會好啲啦嚇？其實酒精消毒咧係一個減低我哋接觸傳染病機會嘅因素嘅。咁但係當然啦，酒精消毒啊，或者各種嘅清潔嘅手段咧，都唔能夠完全100% 預防到一啲急性傳染病嘅。如果真的確認咗自己有急性傳染病咧，即係為安全起見啦，都唔應該去接受個推拿。縱使佢可能即係你幫襯開咗間做推拿或按摩嘅地方，佢好足夠嘅有足夠嘅衞生嘅措施咁樣嚇。因為我知道咧，傳染病咧，除咗即係你話普通接觸啦、汗液嗰個分泌啦、空氣裏邊嗰個大家呼吸嘅時候嗰個傳染到啦，都會有咁嘅情況啊。好好。嗱，呢個傳染病咧，咁我知道你會講到咧，就嗰種腫瘤都係一種禁忌喎。點解腫瘤都係一種禁忌咧？嗱，其實腫瘤有個問題就話，我哋更加要小心，因為我哋近排咧香港或者中國咧好流行一種按摩方法叫推淋巴叫做，好多人以為咧淋巴腫咗啦，我哋只需要推一推佢，或者喺淋巴度做按摩咧，即係推散咗我哋嘅淋巴咧，咁我哋個人就會血液流通啊，氣血流通好多，咁個人就舒服啦。咁但係對一啲已經有腫瘤嘅病人咧，如果佢淋巴腫脹時，我哋要格外小心啲嚇，佢可能係有呢個淋巴嘅轉移嘅。咁當我哋淋巴裏面有轉移的時候咧，我哋淋巴其實充滿咗一啲癌細胞喺度。咁如果我哋仲要去推嘅時候咧，我哋有可能又會將我哋嘅癌症咧進一步推向全身，即係促進咗我哋嘅癌症嘅擴散，將啲癌細胞推向全身。咁如果唔覺意將我哋嘅因為受癌症轉移咗嘅淋巴咧，你仲要去推嘅時候，如果推損咗我哋嘅淋巴咧，咁出現咗啲內部淋巴嘅爆裂嘅時候咧，我哋容易出現一啲
進一步的嚴重擴散啦，同埋我哋體液嘅損失嘅會，咁所以呢啲情況會出現一個好危險嘅現象啦。咁所以如果真係有腫瘤嘅朋友咧，就唔應該推拿去。咁另一方面咧，除咗淋巴咧以外咧，其實腫瘤咧都會出現喺我哋身體唔同嘅部位，譬如話我哋嘅肌肉啊、皮膚啊，甚至骨啊、內臟都出現。咁最大嘅問題咧，就話我哋因為有時我哋唔知道腫瘤咧會生長喺邊個部位，咁但係當你推拿的時候，你可能全身都會去推嘅，咁你推嗰時唔覺意推損咗嗰個腫瘤的時候咧，嗰種瘤一爆咗，促進咗佢裡面嘅癌細胞擴散全身咧，咁就會出現一個好嚴重嘅後果啦。咁所以當如果真係自己有一個惡性腫瘤嘅情況之後咧，都唔應該喺冒然去推拿。我知道坊間咧好中意話推淋巴，淋巴塞咗咁。其實淋巴係咪真係會塞嘅咧？因為我知道有啲西方嘅醫生咧，其實淋巴係一個系統嚟嘅噃。咁其實佢哋即係我哋所謂推淋巴，會唔會係我哋等於我哋中醫嗰個經絡啊、氣血塞得唔好啊咁去推咧？因為淋巴係一個系統嚟。但係淋巴係一個系統嚟。其實所謂淋巴塞咧，即係好多人以為淋巴真係塞喎，其實淋巴就唔會塞嘅，唔會塞嚇。佢摸到嘅只係個淋巴液結節嚟，係佢呢個係一個正常嘅結構嚟。咁有時點解我哋會覺得自己嘅淋巴會結節會腫大咗，同埋會痛咧？咁主要係我哋出現一啲感染性嘅疾病，譬如話感冒啊，或者上上呼吸道嘅感染啊，啲細菌同埋病毒積聚喺我哋嘅淋巴結節度，我哋身體嘅免疫系統嘅反應咧。將我哋嘅身體嘅免疫細胞集中喺我哋嘅淋巴結節度，先會出現咗腫大同埋痛嘅感覺嘅。咁所以呢啲唔係咩病嚟嘅，亦都唔需要推嘅。佢會似當我哋感冒好翻嘅時候咧，佢會散嘅。佢會散啊！因為我哋都成日聽到人你推淋巴咁啊。所以呢個就嚇，所以就呢個概念係錯嘅呢個概念。咁我知道除咗腫瘤唔可以特別，即係有腫瘤嘅人唔可以特別推之餘咧，一啲潰瘍性嘅皮膚病都唔可以去推拿，係咪咧？係啊，譬如話一啲皮膚病，頭先阿姚醫師所講嘅一個情況啦，譬如話起咗水泡，咁個水泡嘅時候咧，我哋如果再推嘅時候，如果唔覺意推爆咗個水泡嘅時候咧，個水泡係啦，就有感染啦。咁因為水泡佢起得水泡咧，佢裏邊個皮膚已經損害咗先。咁但係如果你推爆咗之後咧，你會身體嘅其他皮膚咧就會嘅部位咧就會感染啲細菌落去呢個傷口度。咁一感染咗之後咧，其實就可大可小嘅情況，可以好嚴重都得。咁所以喺頭先嘅情況嚟講咧，就唔應該推拿啦。咁同埋另一方面，譬如話身體一啲其他除咗潰瘍性嘅皮膚病以外啦，譬如一啲傳染性嘅皮膚病啦，譬如話癬啊嗰類咧，甚至身體有癬嘅情況咧，都唔應該去推拿，因為癬咧就係傳染性，係啊。咁傳染性嘅時候咧，咁你嘅癬嘅真菌咧，可能會傳染咗俾你嘅治療師去。咁你當你嘅傳咗俾治療師以外咧，咁你治療師可能會又會推下一個，咁變咗又亦都會將呢種真菌傳咗俾下一個人。即係推啊推啊推啊，好多人係啦，推俾好多人啊。咁而家係啦，有呢啲情況之後就唔應該去推拿啦。咁啊，林醫師，我想問你話皮膚有問題嘅人，即係好似濕疹嗰啲人都唔應該去推拿噶啦，係嘛？嗱，如果濕疹嘅時候，我可以睇情況，因為佢本身唔屬於潰瘍性嘅皮膚病啦。咁濕疹亦都唔會傳染嘅，佢濕疹只不過係一個自身免疫系統嘅失常，引起一種免疫反應嚟嘅。咁喺呢啲情況咧，可以根據中醫嘅辨證論治之下咧，喺唔同嘅經絡同埋唔同嘅部位做一個治療性嘅推拿都得。不過呢個情況需要係中醫師嘅指引之下去做會最安全。咁即係話，如果有濕疹人，反而推拿係適合嘅。嗱，係啦，可以進行推拿，不過要俾中醫師做一個診斷，做一個辨證論治嘅推拿。不過我諗。有濕疹或者係我哋叫中醫講銀屑病嗰啲人，就算你去推，可能佢都唔肯幫你推，未定。係啊係啊，有可能。但係我哋醫師本身嚟講，知道呢啲即係唔係傳染病啦，咁可能都會推啦，但係都好似比較嚇有啲避忌啲咁樣。都係避忌，因為咧好似阿醫師所講啦，譬如銀屑病咁樣啦，咁其實佢一笪笪咁樣銀屑病嘅啫。係。咁變咗，其實我哋醫師去推咧，都盡量唔會推佢有創傷、有損傷嘅部分，都推翻一啲完整嘅部分嚇。咁變咗話，我哋都會好小心咯。其實嚇。好好。嗱咁啊，跟住我知道嗱，燒傷或者燙傷都唔可以去做推拿，係咪咧？係啊。嗱，因為燒傷同燙傷咧，嗱本身燒傷同燙傷已經即係表示你皮膚已經有創傷噶嘛。咁皮膚嘅組織已經壞咗啦。壞咗啦。咁你再加壓落呢啲組織，其實只會痛上加痛嘅，只會。
咁本身你自己都唔應該，自己都唔會覺得舒服噶啦會。咁但係另一方面就話，因為有燒傷同埋燙傷咧，其實你身體咧其實進行緊嘅皮膚會進行緊一個自我修復嘅過程。咁如果你再去推嘅時候咧，就會破壞咗你身體個自行修復嗰個過程咧，變咗就會即係不但止對你個皮膚冇一個幫助作用，仲會減慢咗你皮膚康復嗰個進度。如果稍一不慎，將你個雪燙燒傷同埋燙嘅傷口推傷咗，能夠有細菌感染咧，就會將你本身嗰個燒傷同埋燙傷嗰個情況咧更加嚴重，會更加有嚴重嘅後果。咁所以喺呢啲情況都唔應該去做一個推拿。OK。嗱咁我知道跟住仲有你俾我哋嘅資料裏邊咧，有講到嗰種感染性化膿性嘅疾病，呢啲係屬於邊一種感染性化膿性嘅疾病咧？即係同之前我哋嗰啲急性傳染病有冇唔同啊？咁有啲唔同嘅，譬如話感染性同埋化膿性咧，譬如一般嚟講，我哋俾啲蛇蟲小嘅咬傷咗啦，一朝被蛇咬嗰啲，一朝被蛇嚇，係啦，咁變咗我哋嘅組織咧容易產生嗰啲譬如毒性嘅。如果那個昆蟲係有毒的時候，係更加好似快啲傳染走人全身咁啦。係啦係啦，咁我哋佢嘅毒咧，可能只不過可能喺局部出現嘅啫。咁我哋身體已經出現一啲免疫反應咧，咁將啲毒咧做一個清理作用啦。咁但如果我哋喺呢個時候做一個推拿作用咧，就會將呢啲毒咧推散咗啲毒。咁呢啲毒咧就會隨我哋身體嘅循環系統咧就走向全身。咁呢個情況之下咧，咁我哋嗰、那個感染嗰個情況咧，就會進一步推向全身嘅會，咁會嚴重咗嗰個情況。咁所以當我哋譬如話曾經有啲傷口俾細菌感染啊，或者有俾蛇蟲鼠蟻啊、魚蝦嘅刺吉傷咗之後咧，都唔應該冒冒然走去推拿會。咁二來就話可能咧，如果你因為俾啲蛇蟲鼠蟻咬過之後，你嘅傷口都可能會有啲殘餘嘅毒素喺度。咁當你嘅治療師唔知道你有曾經俾食用鼠蟻咬嘅時候咧，佢唔小心接觸咗你嘅毒素咧，佢都可能會受感染。咁所以情況之下都唔應該去做一個推拿。係嚇，咁即係其實總之含真龍嗰啲都唔好搞啦。係含龍都唔好，有污糟啦，係嘛？係。如果個龍一推白個龍咧，本身有傷口嘅。係。如果就算推龍啫，佢本身個龍咧有細菌感染就會。進一步感染深層的組織我相信如果有含龍的病人去找你哋中醫師，你都係啊，我哋停一停啦，係嘛？我哋會小心啲，制止佢哋都會。另一方面就係對於結核性的問題咧，就係譬如話結核性本身是有傳染性嘅會。因為結核我知道全身都可以生嘅喎，全身都係生，係啊。指甲啊嗰啲生唔到結核，全身任何部位都可以生結核嘅喎，係啊，係啊。咁呢啲結核性嘅菌咧，其實佢係有高度傳染性。咁當然，當呢啲結核性嘅傳染嘅問題咧，傳染咗俾由一個病人傳染俾佢嘅治療師之後咧，其實好可以其實可以循住一個皮膚接觸嘅情況咧傳染。咁所以喺呢啲情況之下都唔應該去做推拿。咁另一方面咧就話，如果個結核性嘅情況發生喺骨嗰度咧。尤其是我哋胸椎裏面咧，容易出現一個結核性嘅問題會嚇。咁當我哋骨有結核嘅菌嘅感染時候，我哋骨會變脆嘅，變脆變疏鬆。咁喺呢個時候，當我哋治療師唔清楚嘅情況之下，佢喺呢個部位再推時候，就容易骨折、斷啊、骨折啊咁樣。咁一骨折，尤其是胸椎出現骨折嘅時候咧，容易出現一個危險嘅現象，譬如話氣胸啊。或者刺傷咗肺啊、胸腔啊咁樣，出現一啲嚴重效果嘅，咁所以我哋都要注意嘅。係，咁啊，頭先林醫師講嗰啲咧，好多都係嗰啲化膿性啊、傳染啊嗰啲咁嘅情況嚇。咁我知道其實有一啲病咧係慢性啲嘅病咧，都係唔適合推拿喎。咁啊，林醫師好似喺俾我資料裏邊講，心臟病啊都唔推得拿噶係嘛？係啦，嗱，心臟病嚇，點解心臟病唔適合推拿咧？因為推拿其實往往咧，好似阿 Daisy 同埋葉師所講啦，頭先所講啦，其實有啲情況推完之後會更加痛嘅，會推嘅過程都會痛嘅。當心臟病嘅病咧，佢耐受性低嘅時候咧，如果佢痛咧，任何痛咧會對心臟產生刺激嘅，會咁佢心臟跳快啲咁樣嚇，係啦，跳快啲咁樣。當嗰個病人嘅心臟如果承受唔到呢種痛嘅刺激嘅時候咧，佢心臟會跳得越嚟越快。咁當快到程度之後，佢心臟會產生一個心臟嘅顫動啦、震動啦，
咁呢個情況就會好危險嘅會，啊佢容易會休克甚至會死嘅，咁所以呢個情況都唔應該去推咯。咁有啲病人譬如話佢心跳過慢啊、心律失常啊，佢裝個起搏器嘅，嗰啲起搏器嘅地方一般就會喺胸腔前面嘅地方裝啦。咁但係如果佢裝個起搏器，你一個技師唔可能留意唔到佢有起搏器時候，佢推嘅時候咧，好容易會即係損毀咗佢嘅起搏器。咁變咗就話佢當佢起搏器一損毀嘅時候咧，佢心臟變咗冇一個起搏功能，變咗佢亦都會容易出現一個問題。咁其實本身我哋醫師推嘅時候，其實感唔感覺到佢有個心臟起搏器喺度咧嚇？醫師一般咧都喺問診過程中咧都已經知道佢有心臟病啊，或者佢有心臟起搏器嘅。咁我哋檢查時候一般都會見到一個細細啲嘅好明顯一個盒仔咁嘅結構咧喺佢嘅胸腔上壁嗰度嘅。咁喺呢情況我都知道佢係有裝起搏器嘅。咁喺呢情況一般嚟都唔建議佢做一個治療，除非佢真係好需要做一個治療。但我哋都會即係好嚴格啊，去篩選啊，好嚴格去設計嗰個推拿方案俾呢啲病人。係，咁我知道肝病咧都係唔可以推拿，因為肝病當然主要可唔可以乳肝啊、丙型啊嗰啲咁樣，或者甲型肝炎推都當然唔得啦。頭先急性傳染病，咁因為肝病係咪只係啲慢性啲嘅咧？嗱，肝病咧一般慢性嘅都唔應該推啦。嗱，咁因為肝病尤其是肝炎嗰類咧，佢有個傾向就話肝炎嘅病人咧，血肝嘅病人咧，佢出血之後咧，佢是慢啲係凝血嘅，佢凝血功能係低啲嘅。變咗話，如果有啲時候咧，你唔覺意擦傷咗佢某啲組織啊，咁因為佢本身係肝炎嘅緣故啦，嚇變咗佢埋傷口嗰個速度係慢啲啊，變咗話呢啲情況都唔應該推。咁有啲情況，有啲病人係有肝硬化，肝硬化同埋肝腫大，有啲情況直頭有啲病人就係個肝硬化同埋肝腫大大到你就咁摸都摸到佢，係大到成個肝區是腫出嚟嘅，咁如果你唔留意佢有肝腫大、肝硬化就去同佢推咧，如果唔覺意推損咗佢肝嘅組織咧，佢肝因為肝咧其實好多血管網喺度，肝係藏即係藏血嘅好多血管網，如果推傷佢肝咧，佢容易出現一個大出血，甚至休克甚至死亡，咁所以係呢啲嚴重嘅肝病都唔應該推。咁嗱，因為普通你知啦，其實肝炎喺香港嚟講都幾普遍咧，乙肝大菌好似十個入邊有一個已經係乙肝，咁但係都唔知嘅喎，咁我都中意去推拿㗎，咁係咪都係等個醫師去判斷，即係檢查一下佢個右脅呢個情況嘅時候有冇話超出嗰、那個下緣啊呢啲位啊咁樣先至俾佢推咧？係啊係啊，嗱因為嗱一般當然咧，輕微啊嘅慢性嘅肝病咧，如果佢受控制咧，一般問題都唔大嘅。但係頭先所講咧，就係如果佢一啲嚴重嘅肝病嘅話，肝腫大啊，同埋肝硬化大到就咁肉眼都睇到，腹水都有啊，係啊，腹水啊，或者成肉眼都睇到成個肝區成嚿嘢突咗出去啦。咁呢啲我哋要小心咯。係咁啊，當然啦，嗱呢啲慢性啲啦。咁但係我知道咧，神志唔清醒嗰啲都唔可以去。係啊，其實神志唔清醒咧，本身已經因為我哋唔知佢有咩問題啊嘛，治療師亦都唔知佢有咩問題引起佢神志唔清醒。係，即係話其實推嘅時候咧，嗰個病者咧，其實都要同醫師合作啦。咁如果唔合作嘅時候，可能佢本身嚟講有啲即係我哋中意講有啲癲狂嘅。如果係癲嘅就聞痴啦，可能會好啲啦。但係狂症嗰啲叫推，可能發狂都未頂，搞傷你都未頂咁啦，係嘛？咁又會唔會有啲人推下嘅時候會發作嘅咧嚇？都有嘅，譬如話有啲可能精神有問題嘅病啦，變可能佢推某個部位佢痛到。即係痛到佢刺激咗某啲情緒嘅反應咧，咁佢會容易有啲反抗嘅行為啊出現啊，咁呢啲情況都唔應該推咯會嚇，同埋咧佢如果有精神病，佢話佢都唔知點話俾你聽唔舒服嘅時候，係啦係啦，亦都唔知道佢有咩唔舒服嚇，亦都好難同佢做一個詳細嘅問診，咁呢啲情況都唔應該推嚇，咁等佢有一個冷靜啊，同埋適合嘅場合咩，先再進行一個詳細問診，先睇下適合咩治療俾佢咯。要嗱，咁呢個即係所以即係傻傻地嘅，就唔好走去推啦。本身佢自己都唔知道是傻啦，係啦。咁變啊，即係都唔知係咪會走去推啊？咁、我醫師小心啲冇錯啦，係咁嘅情況啦。嗱，咁上半段咧，阿林醫師咧講咗即係唔同一啲急性嘅病啊。
感染過病或者精神有啲問題嘅人咧，就唔應該推啦。咁下半句翻嚟嘅時候咧，劉醫師都會講一啲其他有啲病特別嘅病咧，都係唔可以推，尤其女性嘅病有啲情況咧就唔可以推嘅。咁下半句翻嚟我再講下。好，各位觀眾，翻返嚟下半段嘅原來中醫嘅時間啦。咁啊 ，Daisy 啊，咁啊，上半段林醫師講到好多地方都唔推得啦。其實諗下都幾慘嘅啫。係咯，咁好似唔推得。不過有個問題喎，阿姚醫師，通常推拿咧係咪一定係醫師嚟到做嘅咧？我知道啲地方係可能請一啲專門識地師啊，或者有啲著件衫嘅啫喎。咁佢咪唔識得去分辨呢個病症？係啊，咁林醫師為我哋。中意推拿，見到佢著白袍就去俾佢推嘅喎，其實咁我哋會唔會有少少話即係危險性咧？俾佢推其實推拿咧，一般都應該要，因為推拿係中醫嘅治療方法之一啦。其實推拿係應該揾翻中醫師去推嘅咁所以你頭先所講嘅情況，即係我相信其實可能係一啲按摩，即係按摩嘅按摩師多過係中醫師，唔係中醫師嚟嚇。係。嗱，咁啊上半段咧，咁啊林醫師講咗，即係好多地嘢都唔能夠即係去推啦。咁我知道跟住呢種咧，就算係嚟啲病人嚟到睇病嘅時候咧，我哋針灸都盡量唔好針嘅。就一啲譬如話一啲，首先係講緊女性先啦，有月經病嚟嘅時候，點解唔針得啊嚇？或者係唔推得啊嚇？嗱，嗱點解譬如月經病咧，點解佢唔針得話唔推得咧？因為我哋推拿嘅手法同按摩手法唔同。可能按摩手法只需要舒緩咗佢嘅筋骨啊、肌肉已經得噶啦。咁但係推拿咧，其實係有補射手法喺度嚇。咁變咗話，佢正值月經嘅時候咧，如果你用錯咗一啲補射手法喺啲唔適當嘅位置度啊，唔適當嘅月經絡同埋穴位度咧，咁會影響咗佢月經嗰個情況咯。會係咁，推咗穴位、穴海啊、三陰交啲，唔會亂推噶咯。係啊，變咗就話呢啲情況咧就。影響咗月經啊嘅量啊，佢嘅質啊，佢嘅時間，咁就唔好啦呢個就。但係佢如果譬如話個病人嚟到嘅時候，哦，佢真係冇嚟經啊，嚇，即係佢要你醫治幫佢推拿嘅時候，要推翻個嚟經，咁得唔得咧？咁樣嚇。嗱，咁我哋睇翻辨證論治啦。如果根據辨證論治，如果佢係缺乏某啲譬如唔夠血啊、唔夠氣啊，咁我哋可以根據翻推拿適當的補射手法啦，去適當的穴位和經絡做一些補射式的治療啦，其實都可以嘅呢個就。當然都要睇翻即係醫師的嚴格判斷先啦，要。係，咁有些本身的女性，頭先我講到，譬如話有些佢本身即係而家佢冇嚟經啦，咁但係推推下嘅時候，會唔會你刺激到穴道佢會嚇嚟經咧？咁快脆嚇，會唔會咧嚇？其實唔排除有呢個可能。但一般嚟講如果佢唔嚟經好耐嘅時候咧，一般好難話即係突然間推就出啦咁樣如果呢情況好可能要小心，即係懷疑一樣嘢，佢本身有冇其他出血性嘅問題？佢本身會唔會一個屬於血小板唔夠啊、血小板低嘅病人啊？或者佢有冇其他地方佢本身有冇一啲內出血嘅問題啊？我哋要問清楚先知咯，要係嗱咁，譬如話即係點啊？即係問多啲月經，即係月經病咧，因為其實即係大部分好多女性都好中意即係推拿啊咁樣啦。咁但係其實有冇邊啲穴位佢覺得譬如嗰個病人本身佢都知道就係嚟經，但係未到嘅，有冇即係話定俾醫師咧？有邊啲穴位係即係少去推啦頭先我講嘅三陰交啊、海啊嗰啲咁啊，當然唔好亂嚟啦嗰啲。咁有冇邊啲穴位係比較敏感啲嘅咧嚇？有啲穴位咧，譬如話我哋嘅刺療啦，我哋都比較敏感啲嘅，因為刺療嗰個穴位其實佢喺個有條神經其實會通佢嘅子宮度嘅。係。咁當你推呢、這個推到呢個刺療穴位的時候咧，佢可能會刺激到佢通去佢由腰椎通去佢子宮嘅神經，咁興奮嘅神經之後咧，會應該穴位就喺後邊㗎啦。係啊，我哋嘅係啦，係就喺我哋後邊嘅。咁我哋嘅我哋嘅椎底我哋嘅椎骨嗰度咁如果推咗呢條神經即係嘅時候咧，刺到條神經嘅時候咧，咁佢容易會影響個月經啦，會。咁我哋都要盡量避免咯，要嚇。嗱咁啊，月經即係經。嚟緊嘅時候當然唔好立亂推啦，咁但係同埋啲妊娠嘅婦女都係少啲係咪？係啊，
其實陰性嘅婦女，我哋其實更加要小心啦。咁甚至乎如果可以唔推咧，我哋都盡量唔用推拿嘅方法，因為陰性嘅婦女其實尤其是腹部啊，因為佢已經懷緊孕啦。咁如果你推嗰陣時咧，本身又已經對佢產生一個負擔嘅，身體嘅負擔。如果佢痛嘅時候咧，產生咗子宮啊或者子宮頸管嘅收縮，係應該推兒嘅時候。會容易引起佢懷孕嗰個質量啦。有時如果佢本身有小產傾向啊、流產傾向嘅婦女咧，如果佢子宮收縮嘅時候，因為痛嘅感覺刺激到佢收縮嘅時候咧，就會可能增加佢流產啊同埋小產嘅風險嘅嚇。嗯，我知道咧，我都曾經有嗰啲病人都嚟過，即係做過推拿啦嚇。但如果有啲係即係駝緊小朋友嘅時候咧，好似就係啲失生得㗎，八九個月好重嘅時候，好多時因為佢哋太重咧，就會拉傷咗後邊嗰個下脊柱啊咁嘅時候。咁嘅時候佢你即係針都係唔係咁方便啦？咁推都要推。咁其實有冇啲舒緩啲嘅方法去幫佢咧嚇？因為佢都幾痛下㗎，你知即係嗰個駝住嘅時候拉到後邊嗰個脊骨都幾犀利㗎喎嚇。其實係嘅，因為對呢啲情況咧，其實都係一個兩難嘅情況啦。但我哋都有啲中醫都有啲方法去幫佢手啊。咁除咗推拿之外咧，其實譬如一啲熱敷啊都可以幫到佢啦。譬如話，如果佢嗰個腰嗰部位痛啦，我哋可以用一啲熱嘅燈啊，或者熱嘅熱水袋啊，敷敷佢嘅痛嘅位置，消炎嘅疼痛啦。咁或者佢坐嗰時候可以加一啲坐墊啦，咁啊墊住佢條腰，變咗佢坐嗰時候腰嘅負擔咧會減輕咗啦。進而可以減輕佢嘅腰嘅疼痛啦，可以嚇。咁至於佢腰嘅問題，因為懷孕時候啦，因為壓力嘅問題咧，有機會損傷到佢腰啦。咁其實佢都可以喺分娩完之後咧，分娩咗之後咧，盡快做翻一個腰椎嘅治療啦。咁其實都可以嚟得切嘅，所以都唔需要話心急嘅呢個嚇。嗯，咁呢個即係基本上都係可能會出現啊。咁除咗呢個妊娠嘅婦女即係推拿唔係咁方便之外咧，咁如果啲胃啊、腸啊時候，你即係你都會提到話急性嘅穿窿啊，都會咁嘅情況，都唔可以亂推係咪？因為咧點解咧？嗱，本身胃同埋十二腸咧，佢可以穿窿嘅。咁佢穿窿會點樣穿窿咧？會通常佢黏膜輕則佢黏膜穿窿啦。如果佢黏膜穿窿唔去處理咧，進一步日子耐咗咧，佢因為佢每次每日都會食飯嘅時候咧，佢嘅消化液咧會自我消化埋佢自身嘅胃壁啊，同埋各層嘅肌肉嘅。咁久而久之咧，佢就會完全穿窿噶啦會。咁佢穿窿嘅時候咧，如果本身已經有胃穿窿嘅傾向嘅時候，如果你推嘅時候咧，可能有可能會將佢胃啊同埋十二指腸裡面嘅消化液咧，促進佢哋消化推向身體外邊。咁如果一推向身體外邊嘅時候咧，即係胃同埋十二指腸外邊，咁呢啲消化液咧流去身體外邊，流喺呢個十二指腸胃嘅範圍外邊嘅時候咧，就會自行消化佢其他嘅組織，譬如腸啊、一啲結體組織啊咁樣。咁變咗呢個情況就係一個危高嘅情況嚟嘅。咁變咗我哋都如果佢有呢啲情況，我哋都唔會同佢做一個推拿。因為一推拿就會好危險嘅呢啲。係嗱，咁本身呢個病患者佢未必知道自己有嗰個穿咗窿㗎，咁當然可能胃出血啊或者咩嘅時候，當然去屙黑便啊或者嘔血嘅時候，咁啊梗係知啦。咁但係本身我胃痛，你知推拿都可以醫啊，或有啲位可以撳下胃痛㗎。咁其實都可能未必知嘅喎呢個情況啊。係啦，其實一般急性胃穿孔咧，其實係一個好明確嗰啲，我講急性嘅情況。一般嚟講，慢性咧，其實病人都會知嘅嚇，因為佢譬如話佢平日食飯前或者食飯後咧，定時定候會痛嘅。咁呢啲通常咧就係有佢十胃同埋十二指腸黏膜方面嘅穿窿噶啦。咁其實一般係呢啲係慢性嘅病嚟嘅，一般病人都會知嘅。咁但係推咧，我哋都會因應翻唔同嘅情況去推啦，會嚇一般都可以。咁但係如果講急性嘅情況咧，如果急性嘅情況，病人咧其實佢都清楚嘅，因為佢係有個好明確嘅病因係嘅，譬如話佢飲咗好高濃度嘅酒啦，咁啲酒有機會揦穿佢嘅侵蝕咗佢嘅黏膜，引起一啲急性嘅痛症啦，
或者酸性或者鹼性特強的物品飲落肚啦，咁佢都會容易引起佢胃同埋食道急性嘅穿窿。咁呢啲其實係一個明確嘅病因喺度，變咗我哋都要問清楚先知要病人，所以可以如果病人真係唔知道，我哋可以做翻一個相應嘅檢查啦，同埋問翻清楚病人佢過往有啲冇咩特別嘅病因啊、病史咁樣嚇。咦啊，林醫師咁，淨係關於胃，譬如胃有好多種病徵啊，譬如胃酸倒流啦，呢個胃痛就可以推拿啦。但如果胃酸倒流咧，又得唔得咧？嗱，其實胃酸倒流都可以推拿嘅，即係跟翻辨證兩字嘅方法，做一啲健脾啊、疏肝啊方法嘅推拿啦。咁其實胃酸倒流都唔係一個急性嘅問題，都屬於呢個慢性病嘅。咁變咗話佢推拿都可以呢、這個就當然呢、這個都要小心啦。但係胃潰瘍就唔得啦，應該。胃潰瘍咧睇佢急性定慢性啦。咁如果佢慢性嘅潰瘍咧，我哋都可以做一個調理方式嘅推拿去嚇。好。嗱咁呢啲都係屬於身體上嘅氣質性嗰個病變啦。咁如果係老人家啊、體弱多病啊，或者係即係危重病嘅時候，係咪都係唔適合推拿咧？其實係嘅。佢話老人家本身咧，老人家如果佢健康嘅話，佢喺條件適合之下都可以推拿嘅。咁但係對一啲已經危重咗、年紀大而本身有危重病嘅時候咧，都唔應該推拿啦。因為老人家本身咧，佢嘅筋骨係脆弱噶嘛。如果啱啱有啲遇著一啲已經同埋有骨質疏鬆嘅病人嘅老人家咧，如果佢推嘅時候咧，唔覺意令到佢有骨折嘅情況咧，就會增加咗佢本身危重病嗰個嚴重性啦。會譬如話佢大髀骨如果出現骨折嘅時候咧，咁佢大髀裏邊裏邊嗰層骨髓咧就會釋放出嚟。咁當呢啲骨髓，因為啲骨髓其實係脂肪嚟嘅，呢啲骨髓咁啲骨髓釋放血液裏邊咧，容易引起血管栓塞。咁如果走到腦咧，就會中風啦。咁走入心就會出現心臟嘅血管栓塞啦。走去肺就會出現肺栓塞。呢啲情況嚴重起嚟可以導致死亡。咁所以如果出現一個久病嚇依嚴重疾病嘅病人咧，就唔應該推拿啦嚇。咁二來就話對一啲年老體弱嘅病人咧，佢本身跟佢嘅肌肉咧都已經收縮到去一個好嚴重嘅程度啊，即係可以話係皮包骨嘅情況。咁其實佢都冇咩地方，冇咩肌肉可以俾你推佢，變咗你推到啲骨嘅。咁其實如果直接推骨咧，係會好痛嘅。你推嚟推去骨係好痛嘅。咁所以咧，一般情況即係喺呢啲情況之下咧，我哋都推拿唔會起到啲咩大作用啦。變咗話，一般我哋都唔建議呢啲情況去推咯。咁你咁樣講，即係話，如果係佢年老啦，但係佢又周身都脂肪嘅，係咪好推啲？抑或係冇乜問題嘅咧？嗱，情況好似年紀咁大，仲好多脂肪嗰啲係嘛？如果年紀大又有好多脂肪，而本身佢唔屬於危重嘅患者咧，都可以推嘅呢、這個。因為可以做一啲保健式嘅推拿啦，可以這個可以，但係都要睇翻情況。但係如果你正話講咁講推拿，即係譬如年老就唔適合。咁如果係一啲後生嘅，而佢啲骨可能骨與骨之間嘅軟墊蝕咗啦，你推落去嘅時候有冇影響嘅？其實軟墊骨同骨之間嘅軟骨啊，你叫如果磨蝕咗咧，其實都可以推嘅，睇情況因為推其實係因為骨同骨之間嘅磨蝕咧，推係唔會引起佢痛嘅，佢只會係佢做運動嗰時候。喐動嘅關節先時痛嘅啫，一般推拿就唔會引起佢痛嘅，咁呢啲情況都可以推嘅，咁但係都當然要睇翻情況啦。咁但係有冇幫助嘅咧？如果係呢個 case， 其實都有，因為咧推拿咧其實係有一個舒筋活血啊、促進血液循環嘅作用啦。咁其實當一啲關節如果佢氣血行得差嘅時候咧，其實佢軟骨咧個修復嗰個速度都會差嘅。咁但係直接推拿咧，推通翻佢啲經絡咧，咁佢血氣行得好咧，咁其實會促進翻佢嘅軟骨嘅修補，係啦，咁所以係適合推拿嘅啲情況係。我知道啦，林醫師，有啲人咧就因為周身骨痛咁去推拿啦。咁但係如果佢可能有少少輕微個骨折啊，或者骨裂啊，少少移位啊咁樣，
咁啊，係咪都係唔適合推拿？因為佢唔知喎，因為即係可能我周身痛咧，俾人打一身都會痛啦，係嘛？咁但係如果係有少少好輕微嗰啲所謂骨裂嘅時候咧，咁佢痛，佢會揾嚟推拿嘅時候，咁點樣知道係我適唔適合推咧嚇？啊，都一般輕微嘅骨裂咧，可能一般嘅市民佢未必分辨到嗰種痛嘅性質係點啊。咁但係醫師嚟講，其實佢做一啲特定嘅檢查咧，都會知道佢係咪真係有骨折嘅會。譬如話，我哋會擠壓佢嘅骨啦，咁睇下佢有冇一個擠壓嘅痛啦，好似敲佢嘅骨啦，睇下有冇一啲敲擊嘅痛啦咁樣。咁變咗，如果佢有咧，咁其實屬於啲骨折嚟嘅。咁嘅骨折情況之下，我哋又唔會同佢推拿啦。咁變咗，我哋醫師其實同佢推之前咧，我哋都會做一個詳細檢查，咁佢痛嘅性質係屬於點樣痛法啦嚇。係。咁啊，當然啦，你話即係骨折呢啲，我哋就唔知啦。咁但係我譬如話肩頸嘅時候都痛噶啦，你都知道我哋成日低頭做嘢啊，擔重嘢啊，即係嗰啲頸椎啊呢啲都有事喎。因為我知道你講到咧，就話頸椎脱位啊，或者後移前移都好似唔好咁適合去推，係咪咧嚇？係啊，因為頸椎咧，其實係頸椎嚟講咧，其實有我哋嘅頸嘅動脈啦，亦都椎體啦。咁椎體佢伸延咗好多嘅神經喺度啦，咁頸椎佢都有半月板啦，頸椎有椎間盤啦有，咁椎間盤如果佢有突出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唔知道佢突出嘅方向，或者頸椎移位嘅方向，某邊去推嘅時候咧，就會將佢錯位方向進一步錯位，咁如果佢錯位進一步壓迫到鄰近嘅血管啊或者神經嘅時候咧。就會將本身出現嘅症狀更加嚴重啦。嚴重情況之下咧，可以令到血管破裂，引起裡面嘅出血嘅會。咁呢情況都好嚴重，所以我哋都真係有頸錯位，我哋會建議病人去照一個片啦，照 X 光啦，睇翻佢究竟錯嘅方向點啊，同佢設計一個特定嘅推拿方案，就唔會話冒冒然同佢推啦會。咁呢個係牽涉到嗰個頸椎啦。咁如果譬如話，我有時即係有啲病人都會嚟到嘅時候，佢都話：，條腰好攰啊，好痛啊。咁其實咁樣嘅情況之下，你會唔會即係主動去幫個病人即係已經係推咧？因為有時你個脊柱有時移位啦，或者有啲損傷啦，或者本身係肌肉痛嘅，咁你即係點樣分辨出嗰個情況咧？因為本身我係一個病人都可能未必知㗎。係啊，嗱咁其實如果正確的檢查方法咧，我哋都會叫病人做一個照下 X 光先啦。咁佢究竟有冇骨折啊？移位嘅性質係點樣移位啦？跟住咧就會做一啲特定嘅臨床嘅檢查啦，一啲神經檢查啊、肌肉嘅檢查啊、同埋骨嘅觸診啊、網紋問切啊呢方面都要做好足啦。咁確定佢冇出現一啲嚴重嘅骨折啊。冇出現啲嚴重嘅脱位啊！呢啲情況我哋就可以同佢做一個相應啱佢嘅推拿嘅方案啦嚇。咁檢查都係咁檢查啦，推都係咁推啦嚇。咁但係嗱，林醫師你講咗好多一啲係即係嗰個禁忌啦。咁但係臨床上我哋即係假如我哋唔知啦嚇。咁如果我哋想，譬如話平時想舒緩一下，有冇啲咩方法可以幫一幫咧？敷熱水袋咁得唔得咧嚇？其實如果對一啲輕嘅筋骨疼痛咧嘅痛症咧，做啲熱水袋其實係有用嘅，有個舒緩作用嘅。咁譬如話我哋長期耷低頭啊，令我哋頸筋膊痛啊，咁喺我哋嘅頸肩部位咧做一啲熱敷啊，用敷一啲熱水袋啊，其實起到啲舒緩作用嘅。甚至乎，如果你嗰日做一啲好粗重嘅啲負重嘅活動啊，擔擔抬抬啊，咁你嗰日覺得腰特別攰啊，特別痛咧，做一啲熱敷嘅治療咧，其實係有效嘅。咁但係當呢啲熱敷治療過後，都係唔得嘅，係啦，都係唔得嘅時候咧，即係表示咗你嗰個損傷咧係已經去到個嚴重嘅程度啦。如果啲情況需要睇醫生，咁睇翻佢嗰個情況需要做咩治療啦？好。嗱，雖然林醫師今次講呢個推拿嗰個禁忌咧，其實有冇邊啲病我哋經常啊推拿係好啲嘅咧嚇？其實有好多病都適合推拿嘅。咁譬如話一啲神經系統嘅病啦，譬如話失眠啦，如果因為喺現今嘅香港人嚟講啦，失眠可能第一樣嘢諗嘅就係食西藥咁樣。但係食西藥個問題就話佢可能初期係有效嘅，但係到後期咧可能要越食越多，甚至乎會食咗
食完西藥以後出現很多副作用的情況，他不想再吃西藥了，但他不吃西藥之後就沒有藥可吃了，如果他沒有藥可吃的情況之下，可以選擇一些推拿或者針灸的治療，一些非藥物性的治療。推拿是一個挺好的方法，例如在他面部、頭部、相關的穴位做一些適當的柔和的推拿按壓舒緩的手法，其實對他那晚的睡眠質量會大大提升。是所以譬如一些神經系統失眠或者啲面癱的情況都可以推，就呢啲都可以經常推啲嚇。咁會唔會推完之後即刻想瞓覺？其實有好多係啊，推完之後喺你嗰度瞓著咗，就可能有咁嘅感覺。係啊，其實我哋見過唔少咧，就喺推下下嘅過程中瞓著咗覺，因為你話失眠啊嘛，已經唔夠瞓啊嘛。係啊係啊，一推完就瞓著咗。會啊，因為我哋其實見過唔少咧，推推下佢，推下佢瞓著咗咁樣，都唔知嘅。咁所以其實已經可以表示到，又話其實佢其實好眼瞓。不過就話，因為佢相關嘅神經仲係好興奮，佢瞓唔到。咁但係藉著推拿咧，舒緩咗佢緊張神經之後，佢就即刻瞓咗覺咁樣。係係。咁林醫師啊，其實推拿係咪可以經常都要走去推嘅咧嚇？冇任何時間啦。總之我一攰就走去推得唔得嘅咧嚇？其實咧都要睇翻情況嘅。一般人咧可能以為推拿無傷大啊，又唔係食藥係嘛？咁其實推拿確實佢副作用冇食藥咁多，但係咧推拿都唔應該經常去推，經常走去推，幾耐先推一次好啲啦嚇？其實嗱，其實都睇翻佢本身個病嗰嚴重程度啦。有啲病咧，如果佢急起嚟咧，即係經常發生起嚟、嚴重起嚟咧，可能需要日日推嘅。咁有啲情況咧，可能隔日推；有啲病咧，可能每星期推一次就得啦。如果個病係唔經常，即係唔嚴重嘅、唔急嘅，其實一般嚟講兩三日甚至一個禮拜推一次咧都可以，但如果有啲情況，譬如話佢面癱啊，啱面癱咗可能兩日嘅啫，塊面歪咗，咁呢啲情況要除咗針灸之外，要日推嘅要嚇，咁可以趁住佢神經未出現一個永久性嘅損傷之前咧，做一個修復作用。所以睇唔同情況咯，如果對一啲急性啊嚟得急啊嚴重嘅情況，要應該日推啦要嚇。係啊。因為林醫師，我呢個問題代各位觀眾問下。推拿，你講咗成個節目都是推拿，咁點為之推拿咧？即係你，譬如一個病人嚟到推拿嘅時候，你會點樣幫佢做？係要搽啲一啲某啲嘅油啊，喺個身體上幫佢按個穴位啊，抑或係即係撳每一個穴位嚟到喺嗰度按摩，抑或係點樣？嗱，其實手法都有好多種嘅，其實即係各家各派都好多種嘅。咁頭先阿 Daisy 講咗一啲，譬如話有啲針對穴位去推啦，有啲會針對部位去推啦。有啲會針對唔同經絡去推啦，咁其實各家各派嘅手法都有嘅，咁但係佢治療效果咧都係相若嘅啫，咁所以都要睇翻咧嗰位醫師佢平時用開嘅推拿嘅方式係點嚇，咁譬如話用一啲介質啦，譬如用啲油啊，咁其實我哋都用唔少嘅，譬如話用嗰啲，尤其是啲寒症啦，頭先前一集所講一啲寒症嘅問題啊，譬如啲風寒入侵咗我哋嘅身體嘅組織裏邊啊，譬如我哋用一啲。辛辣性的解質，例如薑啊、薑汁啊、芥子啊、芥子啊呢啲，用喺踩相關部位度做一個推拿嘅治療咧，其實有一個相得益彰效果。即係等皮膚滲透入去。係啦，係啦，係啦。嗱咁啊，林醫師啊，我又再仲想問多些少咧，就係話我哋中醫所謂嘅推拿咧，其實係包唔包括啲所謂嘅嗰啲復位咧？因為點解我哋有時啊幫啲病人推完之後？病人個頸椎有時，我哋幫佢攞攞頸，或者我哋叫攞頸啦嚇，或者復位啊。咁其實呢啲都算唔算一種推拿咧？嗱，其實都喺中醫嚟講都算係推拿，因為推拿除咗舒緩筋肌肉啊、理筋手法啊呢啲啊嚇，其實攞頸呢類咧，其實都屬於板法之一。我哋中醫叫板法，咁其實係屬於推拿嘅手法之一嚟。咁但係呢個板法咧就會針對骨嘅方面嘅情況，就唔係針對肌肉啊、筋腱啊、內臟方面啊。咁所以如果真係需要去，譬如去頸椎復位啊、腰椎復位之後咧，都需要喺專業人士嗰度進行會最安全咯。即係呢個咧就唔可以經常做，因為我見到有啲人好中意攞頸嘅，攞完之後咧就哇鬼死咁舒服，但係攞多係咪唔得嘅咧？因為呢個都係一個禁忌嚟喎，其實係咪？其實係因為正常人咧就唔應該。應該攞唔到嘅正常人，如果攞得到咧，即表示佢有移位。有移位。係啦，咁如果佢冇移位都走去攞嘅時候咧，其實只會將本身啱嘅位
折嘅骨咧，坐位啊，變翻坐位嘅，咁所以其實唔應該經常落嘅。嗯，嗱，各位聽完阿林醫師講咁多咧，其實推拿咧唔係話唔好，其實推拿咧有陣時咧就係話有都我哋都有一啲禁忌症，我哋要知道嘅時候先至去嘅。咁如果大家唔知，求其走去揾人推咧，越推就越衰喎嚇。咁啊，今日嘅節目差唔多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就可能我哋再請林醫師或者其他醫師再上嚟講下其他嘅病症啊，咁樣嚇。咁啊，節目時間夠啦。再見。